幾廿歲人咯，仲殺乜鬼雞柳係咪先？睇翻以前老一輩嗰啲咧，你係有啲恐懼嘅。60幾歲已經係點解佢哋身體已經咁多毛病啦？Hello， 我係 Cindy 啊，今年64歲。因為哇之前咧都係有跑開步啊，有做開運動嘅，但係去到早2、3年前咧就開始有患上咗一個椎間盤突出呢個問題啦。椎間盤突出咧係哇舉步難艱啊，直情係行都行唔到啊，好慘啊！呢個痛令到你冇人知道你痛成點㗎。我係行2步就要喺水龍頭嗰度坐低。我嗰條街嗰個水龍頭有幾多個水龍頭我係好熟悉㗎，因為我真係行唔到。咁後嚟知道咗用呢個肌力訓練啦，教練教我啦點樣去增強翻個肌肉。咁而家我肌肉增強咗，脂肪又減少咗。竟然60歲開始做 gym 做呢個肌力訓練，嗰個肌肉啊脂肪啊全部係可以去到好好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之前跑步冇三高，但有脂肪肝。咁個 range 咧最正常係224、225咁樣啦，但係去到314，係嚴重脂肪肝嘅。咁你做咗 gym 之後咧，佢哋會教我點樣飲食啦，點樣做運動啦。咁我自己喺屋企我都買啞鈴啊、瑜伽席喺度都照做，都一樣去做咯。唔係淨係上一堂就算數，都會翻屋企自己去做。並唔係話去到60歲以後，你乜嘢都係新陳代謝慢㗎啦，冇用㗎啦，做啲咩都嘥時間啦。原來唔係嘅，一樣都係有進步嘅。Ocean 教練成個變形合衣咁樣 ，Cindy 唔知會唔會擔心變到好似教練咁大隻呢？我見佢一日食好多餐嘅喎，我嚟做一次運動都見佢已經食2餐嘅咯。我諗我唔會好似佢咁咯。唔係咁容易大隻㗎，肌肉係累積翻嚟㗎嘛。同埋你去到你呢個年紀嘅時候，我哋首要條件，我哋咪要大隻，我哋等個肌肉流失個速度減慢。因為當我哋隨着年紀增加啦，我哋其實每一年咧，我哋咧肌肉力量啊都會跌緊1至2%嘅，係啦。咁好多都市人都係忽略咗做運動呢樣嘢嘛，咁你慢慢啲肌肉咪流失咗咯，咁你個機能咪慢慢越嚟越慢咯。聽好多人講啦，都話運動係一個儲蓄嚟㗎，儲蓄又等你老咗嚟用嘅，係真係有嘅。啲肌肉唔係流失得咁快喎，竟然仲有增長。希望啲肌肉多少少，唔好跌親咧就會骨斷，或者俾嘢棘一棘，你都會趴喺度。哇！早幾日我都係啦，喺地下嗰度有個磚突起咗，佢真係棘一棘我。哇！我馬步扎得好穩。詠春葉問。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內容，記得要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日常生活最簡單一樣嘢咧，就朝頭早或者想出街嘅時候咧，你揾衫着咧係好容易揾嘅。因為咧膊頭直咗啦，脂肪少咗啦，咁你基本上你好容易着衫就可以出街。但係你脂肪有嘅時間咧，你係抄到成屋亂晒，你都未揾到一件衫出街嘅。呢個就係最得着就係呢樣嘢。你睇下，哇，勁喎，有老鼠仔喎！唔好嚇親人啊！冇嚇親人啊，係好好玩嘅。還手。Cindy 而家咁中意自己嘅身形，唔知道佢有冇買多咗好多靚衫呢？其實唔需要啊，因為以前唔好睇嘅衫咧，你會未抌嘅時間咧，你拆翻出嚟着啦。原來嗰件衫其實因為你買嘅時候你係中意噶嘛，咁中意啊，你而家可以着得翻，你好開心咯。後膊咧，佢好自豪嗰個呢個位置啊，後三角肌啊，係啊，呢個位咧真係着背心係好好睇喎，佢咧冇咁多肌肉喎，唔係冇咁多脂肪，咪冇咁鬆咯。係啊，
就係着 T 恤都睇到你係唔鬆。睇嚟 Cindy 咁勤力做 gym，除咗健康之外，肯定係一個貪靚嘅人。啊，係好正常。所以而家我將我嘅做 facial 嘅錢嚟做運動，身形咧就最好嘅衣架啦。媽媽嗰個年代咧，佢哋去到60歲就真係好老噶啦，好老咧，你感覺咁老啊，第時我咪又咁老。但係到而家我係唔怕咯。你睇我一開始我都話俾你知我64歲，即係我係唔會隱瞞。我同朋友講咩都啱識又好咩都，我都64歲噶啦咁，即係呢樣對我唔係一個恐懼啦嚇。但係原來咧睇翻以前老一輩嗰啲，你係有啲恐懼嘅。因為60幾歲已經係點解佢哋係已經咁多毛病啦，或者已經係要去住老人院啊咁樣，即係嗰個情形咧，我諗去到我哋呢一代應該發生嘅機會會微啲咯，只要你肯做運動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內容，記得要訂閱食夜粥，香港第一個專為60+以上提供運動情報嘅頻道，同埋撳埋粒鐘仔，咁有新片嘅時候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噶啦。我係比起同輩嘅個朋友咧，我覺得係有啲口福嘅，樣樣都可以食到，樣樣都可以叫到。做運動是為了吃更多噶嘛，即係我哋你又唔係一個運動員，即係我覺得身體要有一個平衡係好重要嘅。平衡係乜嘢啊？你做運動啦，飲食上面嘅平衡啦，你嘅社交嘅平衡啦，即係我哋都好建議，即係各方面都要攞得到一個乜都要做咯，即係唔會叫你十雞流噶嘛，大佬啊，係咪先？我試過啦，但係我2日我已經頂唔住啦。幾廿歲人我仲殺乜鬼雞流啊，係咪先？其實我乜都食，我係講唔到我中意食啲咩，我係咩都中意食，我係冇乜揀擇，除咗嗰啲長腳蟹嗰啲要剝殼嗰啲咧，我懶我唔會食之外，因為浪費咗啲時間，我一啖落去就食，一啖落去食嗰啲咁樣咯。睇到我身邊有啲60零歲嗰啲咧，佢哋好慘啊！即係有時見到面咧，唔食咯，醫生叫我減肥。但係我唔明點解仲要去減肥？其實我擺盒飯喺度俾你食，你最多食2啖你都飽㗎啦。你仲要去減肥喎，醫生喎。咁跟住佢哋咧就會腳軟啦，腳軟就跌倒啦。原來你60幾歲都係逆轉，唔係唔得㗎。係啊，你唔做運動咧，你又有一笪毛病，醫生第一句就係減肥，唔會有其他嘢去叫你做啲咩做啲咩。你做運動啦，哇！我點樣做啊？我都行步路我都趌下趌下咁樣。係或者其實都仲有一樣好重點嘅，即係佢哋其實正視得到呢個問題，但係佢唔敢去面對。即係你係去面對咗呢件事啊嘛，即係你有椎間盤突出嘅時候，我面對得到我有呢個問題嘅時候，我要強化翻自己，唔好令到你自己嘅問題拖垮咗，令到身邊嘅人擔心你。冇錯冇錯。但係好多人唔係噶嘛，即係好多人就係去 foresee 得到，喂我整親，我有啲問題喎，但係算啦，我都係唔想去喐噶啦，跟住就慢慢拖，將呢件事越拖越長，越拖越長嘅時候，咁佢就越更加冇動力去做運動。因為我時時覺得你痛咧，冇人知道你痛㗎。可以好痛喎！你點樣講到醫晒牙真係好辛苦，都冇人知你痛嘅。但係咧，你個身體健康咧，你唔需要屋企人擔心你啊，去照顧你啊，都係一件好事。你唔好成日同佢講好痛啊，呢度好痛啊，咁你都唔知我邊度痛㗎，係咪啊？冇用㗎，係咪啊？但我係可以身體力行，可以自己照顧自己。唔使去做呢啲嘢，我覺得係自己個責任嚟㗎。係啊，即係對自己一個尊重同埋一個責任。係一個責任嚟㗎，你唔好要同身邊講，我呢度痛嗰度痛，跟住我都唔知點樣答你，跟住你話你又唔理我咁樣，唔係點樣理啊？情趣啫。研究表明，規律運動比任何發明用嚟預防老年疾病嘅藥物都更加有效。即使體能的確會隨住年紀慢慢下滑，但係實際上要到70歲之後先至會迅速下降。比起成日坐唔喐嘅同年人，
經常運動嘅人健康狀況更加好。如果一個活躍嘅80歲老人家同埋一個懶散嘅50歲中年人相比，佢哋擁有相似嘅生理機能，並唔係因為80歲嘅老人家睇起嚟更加年輕，而係50歲嗰個中年人身體實在太差啦。日日食夜粥，行路快過風。